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ric。咁我相信絕大部分90%我頻道嘅觀眾咧，都睇過我 channel 嘅一條片嘅。咁就係呢一條我移民了啊，最初嚟到加拿大嘅嗰一條片。咁嗰條片亦都係我成個 channel 最多人睇嗰條片啦。咁呢條片咧，坦白講我都好滿意，因為無論佢嘅 storytelling 啦、佢嘅拍攝啦、運鏡啦、音樂啦，都係十分之出色嘅。我覺得係我算係數一數二滿意嘅作品。咁至於如果大家有睇嗰條 vlog 嘅話咧，咁大家應該會好印象深刻咧，就係佢嘅背景音樂 background music。咁入面咧係有一首 BGM 啦，咁就係我嘅老友啊，我大學同學阿 Scott 寫俾我嘅，係作為我移民嘅一個禮物啦。咁喺 MV 入面咧，呢首 BGM 咧就得一半嘅啫。咁完整版咧就從來都未 publish 過嘅。咁啊，我都係早兩日咧先剪好呢個 MV 嘅。咁我自己咧都未重新由頭聽過一次啊。OK，咁所以咧突然興起想拍一條類似 kind of reaction 嘅片啦，完整咁聽下首歌，咁順便咧可以講下我睇呢一條 MV 嘅一啲感覺咯，係啊，咁啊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就睇下個 MV 啦 ，OK。我想講咧，呢一個係諗咗好耐嘅運鏡。喺拍呢一個嘅 MV 之前咧，我係研究咗好耐，究竟我係要點樣拍先拍得到嗰種移民之前要離開香港，因為土生土長嘅屋企嘅嗰個地方嗰種迷惘、嗰種混亂同埋嗰種未知嘅心情。咁所以最後咧，我係用咗呢一個類似王家衛風格現時嘅嗰個朦朦地嘅感覺，去營造到嗰個畫面嘅張力。咁啊，嚟下準備前奏啊，聽下。人來人往嘅城市，我喺度兜圈，紅綠燈裏頭隻人仔陪我走咗幾轉，即將告別呢個地方，為將來做下打算。我諗都應該冇啲乜嘢值得留戀。幾日後嘅航班承載住我嘅夢想，獨立嘅房間，係一直用一個 over shoulder 嘅拍攝手法，或者冇咁舒服，但至少心少啲掣肘，空氣冇咁污濁，或者我都受唔住咁孤獨，冇人冇物，習慣唔到突然放慢咗嘅生活步伐，遠離煩囂嘅荒誕，但雞腸又講唔慣離開 for such a long time， 係咪真係捨得我最愛嘅城市、最愛嘅廣東話同最愛嘅屋企人圍埋食飯放鬆下？可能他日我都會後悔今日選擇轉身走，夜晚諗起老豆老媽，只會由自己抌心口。我想講，我而家聽翻呢首歌咧，好似啱啱離開香港到埗加拿大嗰啲感覺咧，全部出翻晒嚟。因為我啱啱嚟到加拿大嗰陣咧，我要剪嗰條移民片啊嘛。咁剪嗰條片嗰陣咧，我係瘋狂要聽呢個 BGM。OK， 呢首歌喺我而家嘅印象中咧，係我喺 Etobicoke 嘅嗰個單人房裏面剪片嘅感覺咯。咁嗰陣時係咩都未定嘅，即係又未揾到屋，又未揾到工，又未考到車牌，轉眼間就已經係差唔多1年。香港，介紹返呢度我屋企，I'm made in HK， 喺度生想喺度死想喺度白頭行到尾。香港，同熱愛這片土地，香港精神永不倒地。H to the K， 呢度係我最中意嗰 part。你嗰個畫面係亂到黐線，但係其實係 match 到嗰個歌詞。但我想講，我唔係特登整到咁亂，係咁啱前面有啲人擁埋嚟，我要避佢咧，跟住個機又揸得唔穩，所以會做到好似好多張力好動盪咁樣。以前飲嘅凍檸茶都唔止係茶同檸檬汁，我唔想知道邊處有甘汁。最自豪嘅地方令我最心噏。同埋拍嗰陣咧係有好多個同學，total 咧有4個嘅大學喺個鏡裏面出，去到而家都係一鏡到底啊！唔知有冇大家留意到？
咁我就係揸機嗰個啦。咁拍嗰陣佢哋大家係同步聽緊呢個音樂，然後跟住個節奏去，因為我哋要求咗去到呢一個歌詞最行嘅嗰個位，咁所以咧就 NG 咗勁多次。我想講西洋菜街勁熱嗰陣仲要，呢個位又係我最中意嗰個位，吉他 solo。我記得拍呢個 MV 之前咧，我哋一齊去嗰個 party room 嗰度玩咯，又喺旺角，咁啊打麻雀啊食嘢啊，咁然後咧打下麻雀，佢喺度諗，喂條 MV 幾時拍啊？跟住就話不如就今日啦。咁嗰時其實我預先諗好晒嗰啲 storyboard 啊，試好晒啲 cam 啊咁樣，然後佢哋話喂喺呢度拍啊。咁我當時喺度諗啦，喂，一個位置係即係喺我哋嗰個活動範圍有最代表到香港嘅，咁最後我哋就揾咗呢個西洋菜街啦。測試我係咪唔夠鍾意呢度，先會諗住走，奮力掙扎嘅勇氣係咪攞咗去餵狗？好話唔好聽，或者係自私先會想走去唞唞，愧對一切發覺最靚嗰一場夢嘅豬朋狗友，常識堂通識科教過50年不變，香港永遠係我屋企，100年不變都幾肯定。你去面井鏡，我肯定會失眠，希望3-7年之後可以再見你一面。其實係咪到我出場？有得揀，其實我仲有冇得揀？踏入機場每一步更加重。呢一個畫面咧 ，exactly 就係我離開香港飛去加拿大嗰一晚。我拍完呢一個 shot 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去 check in，同啲朋友啊、屋企人 farewell， 然之後就離境啦。咁呢一個 shot 咧，幫我揸機咧，我好記得係我女朋友啦，咁就佢幫我揸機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後面仲有一個大學同學，佢同我基本上係同步嚟啦。咁佢就企喺後面睇住我呢個拍攝嘅過程。咁好得意，更加慢，唔捨得喎，咪當係出去玩咯。我十分之滿意自己嘅拍攝同埋剪接。OK，呢首歌係好影射到我當時嘅感覺咯，即係嗰種迷惘啊，嗰種要離開屋企啦，要出去闖啊，有冇啲咩未做呢？或者係有冇啲咩擔心呢？嗱，好多喺香港聽到嗰陣時喺加拿大嘅朋友講嘅加拿大嘅一啲嘢啦，一啲居住環境啊，工作難揾啊，貴租啊，天氣凍啦，即係嗰種未知同埋嗰種未出發已經聽到嘅困難，香港嘅朋友啦，香港嘅屋企人啦，所有嘅呢一啲當時嘅叫做我都唔知點講，一種忐忑咯，即係唔知幾時先有機會再見翻佢哋，係咯，咁同埋嗰種有種非走不可嘅感覺咯，嗰陣時帶住未知、帶住迷茫咁出發，轉眼間就已經差唔多1年啦。睇翻呢個 MV，坦白講。同當初出發之前咧係有好大嘅分別啦，即係過到嚟，而家好多嘢都 kind of 係 settle down 咗啦，即係起碼可以見到未來繼續喺度居住嘅可能性，咁所以又少咗好多嗰陣時嘅迷惘咯。咁但係咯，會 remind 翻我當初原來係咁樣走過嚟，咁同埋呢首係真係一首好歌嚟，我想講，好影射到我哋移民嘅人嘅感覺。臨走前嘅感覺，特別係我好中意佢嗰句幾日後嘅航班承載住我嘅夢想嗰陣，就係咁嘅感覺啦。係啦，咁啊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首歌啦 ？OK，咁啊完整版咧，咁就會放喺阿 Scott 嗰個 music channel 嗰度嘅，咁條 link 咧我就會放喺下面 description 嗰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咧，都可以去佢嗰個 channel 度聽嘅。咁啊係啦，隔咗成年，終於有個成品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呢條係我kind of 係第一條自己拍自己剪嘅 MV 啦。咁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OK，咁我唔知有冇之後啦，可能呢條就係最後一條啦。咁啊 whatever。咁係一個 good try 嚟嘅，咁亦都係一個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咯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條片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如果中意影片，個 like 啦 ，share 俾你朋友啦，最緊要將呢首歌咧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
俾佢哋聽下寂寂無名但係好努力咁去追緊夢嘅音樂人啦。OK， 咁不妨都可以俾阿 Scott 一個 like 啦 ，subscribe 下佢 channel 啦，睇下佢會唔會有啲新嘅音樂啦。OK， 我唔知啊嚇。咁係啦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就差唔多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。我想講大家留唔留意到，我今日係特登着翻呢一件 Brick 嘅衫，OK。